咁再過嚟咧，呢個誒客廳啊，客廳咧誒一二三四誒五，大概係三米左右嘅開間啊，應該都可以差唔多係夠闊噶啦。呢個露台大概係誒三四方左右咁樣，唔係幾誒四方咯，有少少嘅。屬於三角形，有少少三角形。呢度就係擺咗一個雙層嘅牀。下邊可能一米三五左右咯，係啊，上邊頂啦，可能有少少熱喎，係有少少，可能要開冷氣咯。呢個裝修風格咧，同頭先嗰個係好唔一樣噶，可以睇下個空間先啦。呢個空間嘅話，比頭先嗰個方正啲啊，係啊，呢度好唔錯喎，即係頭先咧，佢係側邊睇海嘅，啊，呢套咧就係小區個樓齡係咪2017年噶？系啊，啊呢、這个楼龄都会新啲啦吓，可以摆沙发啦、梳发哦，系咯，睇电视啊，摆一张梳发，然之后睇电视都 OK 嘅，出边个环境都靓，哦，出边个环境都好靓嘅，系啊，可以睇到海景。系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 Hello， 我系喜家德，我系喜家 Helen 啊，诶，今日同大家咧介绍两个单位，一个咧系海逸湾嘅，仲有一个咧系海逸湾嘅，海逸湾咧就系、是。小區咧比較舊少少，係2015年建，一五年交樓嘅，啊，呢個咧海怡灣咧係2017年，係大啲呢個小區大啲，呢個小區咧有11棟，有啲一棟咧三個單元，有啲咧係兩個單元，總共咧6000多戶嘅。睇下呢個小區嘅園林，睇下啊，都係比較個綠化都唔錯，係比較大，比較靚啲嘅。兩套可以對比下咯，係咪？啊，同埋呢個小區咧有泳池啊，有泳池係。可以有兒童樂園啦，可以睇到海，可以睇到海，要睇下啲樓，睇下都比較新嘅，可以睇下啦，拍相睇下啊，都比較新啲嘅。咁呢兩個小區嘅話咧，其實個複式係好少嘅喎，係咪？係啊，今日介紹呢兩套單位咧係複式嘅兩房改三房啊，兩房改三房，有個房間係送嘅。哦，咁幾好，頂樓都係頂樓，兩個咧都係67。啊，同埋69兩個平方嘅，都係兩房改三房，係。咁我哋去睇下，對比下咯。好，好，走。咁我哋依家上嚟呢個單位啦啊，呢個咧就係69方做咗三房，點解可以做三房咧？佢係送咗一個房間嘅，呢個係送咗二樓一個複式嘅一個房間啊。咁入到嚟呢度咧依家放咗一個簡單嘅係一個架啦，放鞋嘅架，冇做鞋櫃哦。咁呢個餐廳咧唔係幾大啦。但係可以坐四五個人都冇所謂啦，都可以坐得落嘅。呢個台咧係木嘅一個親台哦。啲凳咧就白色嘅都算搭配咯哦。好襯，有少少歐式嘅風格嗬感覺咁再過嚟咧，呢個客廳啊，客廳咧
一二三四五，大概是三米左右的開間，應該 都可以，差不多是夠闊的了。嗯，個電視就細咗少少。個電視咧就啱啱誒同呢個開間搭配咯，大概係30寸左右啊。35寸左右，差唔多。係飛利浦嘅一個電視啊。嗯。這個茶機咧，木嘅一個茶機，都係比較。都係同個餐台係搭襯嘅。啊，嗯。咁樣再出到嚟呢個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大概是三四方左右咁樣，唔係幾四方咯，有少少嘅，屬於三角形，有少少三角形啦。咁呢度睇出去咧係咩朝向咧？我睇下啊，啲朝向哦，東係朝東嘅朝東嘅、朝東嘅朝東，有少少朝南。呢度睇出去咧因為呢度樓層比較高啦。呢個係屬於一個頂樓嘅一個樓層哦，都景觀咧都可以睇得比較遠嘅，出嗰邊咧可以睇到個山景啊，最右邊嗰邊咧可以睇到海景嘅哦，睇到少少海咯，啊，嗯，側邊睇海嗬，下邊可以睇落去下邊商業街啦，啊，即係食嘢啊、買嘢啊都係比較方便嘅，所以過嚟睇下呢邊嘅洗手間，好啊，睇廚房先啦，厨房喺呢度，睇下个厨房先。个厨房空间都 OK 喎，嗬。系啊，你两个人冇问题啊，洗菜煮饭冇问题嘅。比如好似我喺呢度洗菜、切菜、切菜、煮餸，呢度都系用天然气嘅。用天然气。系。个冰箱。呢啲厨柜都齐全噶啦，油烟机啊，有少少旧喎。可能到時要清潔咯，清潔一下咯，或者依家都好平嘅，嗰啲鐘點工證。依家咧呢個雪櫃，放咗呢個溶升嘅雪櫃哦，呢個應該都200升左右啊，應該都夠用嘅啊。一級啦。啲櫃咧，睇下仲算保養得可以。呢啲都係之前發展商裝修噶呢啲櫃，就清潔又得咯，都冇話冇壞咯。下邊呢度咧就呢個位咧係放消毒櫃，消毒櫃嗰啲，依家係冇裝嘅，到時可以自己裝下咯。下邊啲收納櫃都 OK 嘅，都仲可以嘅，仲係要清潔就得啦。呢個係生活陽台啊，呢個露台咧就大概係3個方左右咁樣啊。依家放咗一個洗衣機。松下嘅一個洗衣機，都比較老款啲咯，但係都幾新下嘅。呢個熱水器，文家樂嘅熱水器。呢度咧可能以前都喺呢度晾衫嘅，晾衣服嘅。呢個採光咧都 OK 嘅，呢個廚房採光都可以。廚房採光都 OK 啦。呢個窗。即係過嚟睇下呢個第一個房間。第一個房間。依家咧放咗米5嘅床啊，呢个床咧仲比较新嘅。哦，好少用。比较新嘅。系咯。但系佢依家就系。冷气机都有。提嗰啲冷气机其实都好新噶，都好少用啊，嗬。系啊，格力嘅冷气。嗯。就系冇装个衣柜咯，你觉得衣柜喺边度装好啲咧？我觉得门口嗰个架摆喺入嚟都得咯。嗰个架。系啊，嗰个架。系。摆喺呢个位置又得。摆喺呢个位置有少少窄咯，有少少窄咯。因为佢嘅床咧又放咗，佢到时可以做一个榻榻米啊，可以叫人哋定制啊。啲床可能阔咗啲咯，阔咗啲，所以佢啊呢边做衣柜嘅话就唔系几够位啦，会有啲窄啦。可能就系放呢度，可能就系做一个吊架吊衣服嘅咯，简式嘅咯，做吊衣服嘅。一系就换咗呢个床嘅，换翻嘅米二嘅。咁呢邊就可以裝個衣架咯，呢邊嘅窗咧都係同個客廳個一樣陽台朝向朝東，朝東，係朝東，採光都仲算可以，唔係幾大嘅窗咯，都可以嘅。呢度都可以做翻個書台啦，係咪先？你過嚟睇下洗手間。洗手間好啊。呢個洗手間大概係。4-5個方左右，四個平方到冇做嗰個乾濕分離嘅，
同埋呢度啲，比如呢個洗手台啊，都係爛咗嘅，到時都要自己整翻咯，整翻咯，要換翻咯。呢個都唔係好大問題。同埋佢都冇做，個一般咧都有個櫃嘅，佢依家冇櫃，到時可能要自己做翻。呢個鏡咧仲 OK， 唔使換都得啦嚇。呢啲花灑啊，都仲可以嘅，仲 OK 嘅，仲未唔使換。好少用，其實都好新㗎呢套房。呢個有個倉庫可以通風嘅，哦，再過嚟睇下呢個第二個房間。OK， 呢個房間咧大概係有九個方左右咁樣啊。呢個牀依家係放咗米五嘅牀，都算俾個身咯，唔使換都得咯。呢間房咧全部都配套個銀色個藍色啊，嗬。係啊，啲闊裂藍。即係業主咧，佢統一搭配咗咯。呢、这個衣櫃咧，都係呢、这個藍色嘅衣櫃。我睇下入邊點樣先。睇下個格局。都算俾個新嘅。都冇點用咯，嗬。都好新咯，呢、这個可以擺好多嘢。唔使換就得啦。就係咧，佢冇做到頂咯，冇做到頂。呢、这個係買翻嚟㗎啦。應該買翻嚟嘅，買翻嚟平啲咯，定做貴啲咯。係啊，簡單咯。放咗個書台，對住個窗啊。其實呢個窗咧，佢係好開陽嘅，睇到未啊？佢嘅開間咧，同個窗係一樣大嘅，落地好少有咁闊嘅一個空間可以睇得到。其實呢個房係好舒服咯。冷氣嗰啲都有嘅，隔離冷氣都有。呢間屋咧係有一二三四部冷氣機咯。四部冷氣機。好似仲有個房間咯。仲有一個房間，複式係咪啊？係啊，喺上邊複式嘅呢個房間。哦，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上邊呢個房間咧係冇計面積嘅，哦，唔計面積嘅，係之前係送咗呢個房間搭上去嘅，係咪？係呢、這個哦，之前個業主都花咗唔少錢嘅喎，都要幾萬蚊嘅喎，呢、這個搭台搭上嚟，呢度就係擺咗一個雙層嘅牀，哦，下邊可能一米三五左右咯，係啊，哦，上邊係頂樓可能有少少熱喎。係有少少，可能要開冷氣咯。不過小朋友住喺度肯定就好開心嘅。做複式啦，然之後坐喺度，出面望出邊嘅景都好唔錯嗬。係啊，出邊可以睇得好遠嘅。呢、這個搭上嚟嘅話，就多咗一間房嘅空間。呢、這個房間咧可以備用咯。如果有客人來啊，或者多個人過來啊，咁樣就可以臨時用一下咯。如果每日都住嘅話，特別夏天嘅可能會有啲熱喎，可能啲電費啊，不過呢個朝東嘅還好，朝東嘅還好。一般發展商咧個頂樓都有做嗰個隔熱層嘅。依家係總結一下呢套房，你覺得呢套房有咩優點，有咩缺點咁樣咧？優點啊，優點嘅話就係兩房改三房咯。一般其他嘅户型嘅六十九都係做兩房，呢個做三房啊嘛。即係送咗一個房間。係送一個房間，同埋呢個裝修咧，還算保養都算唔錯嘅。即係要少長嗰啲可以花幾千蚊去翻新一下咯。係翻新一下，同埋啲傢俬都係比較新嘅。唯一個唔使換都得啦。缺點咧就係咩嘢咧？頂樓咯。就有啲人介意係頂樓驚熱咯，嗬。就多個房間。係多個房間就係頂樓，同埋呢度咧就睇唔到海，即係唔係話一線睇海，有少少睇得到海咯，嗬。總起嚟講，呢個價錢你覺得點啊，德哥？價錢啊，33.8萬，抵咯，係咪？三房，應該係十里銀灘最平嘅一套啦，最選嘅一套。哦，就係。嘅複式啦，唔係你唔知啲觀眾中唔中意咧？個複式嘅話就係小朋友比較啱住喺頂樓咯。即係年輕人啊，住喺上邊冇所謂嘅。如果老人家爬呢個梯咧，可能就冇咁方便咯。總括嚟講咧，呢個單位咧就係價錢係比較平嘅，價錢比較平。然之後咧税費咧？税费呢个系好似系满意红本喺手嘅系嘛？因为佢研究价比较高啲，所以咧佢哋冇过税嘅，冇过税，所以得一个点契。如果第六低套房嘅话，一个点契税 OK 啦，即系4200蚊税费搞掂啦，咁都好少咯，系啊，即系加起身34萬几就搞掂呢个单位啦。
總之詳細的情況可以私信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喺十里銀行咧都好多房源嘅。如果呢套係唔係幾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微信或者 WhatsApp 問我哋更多嘅房源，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咯。嗯。啊，咁接落嚟好似仲有一套。係啊，我哋再去睇下。好啊，好啊，嗰套係點㗎？嗰套都係兩房係咪？都是兩房是不是？好啊，那去看看咯。好。嗱，那我哋依家就嚟到第二套海悦灣頂樓複式嘅，睇下啦。好。嚇，個業主都係比較細心喎，整咗一個防蚊嗰簾嗬。啊，呢個咧都係67平方兩房改三房嘅頂樓複式嘅，呢個裝修風格咧同頭先嗰個係好唔一樣噶，可以睇下個空間先啦。这个空间的话比刚才那个方正一点，是不是德哥？是啊，因为刚才那里的话是这里是上楼梯的。嗯，是不一样咯。不一样咯。这个位置的话它是摆了餐台四人位，都平时人多都可以拿出来一点，坐回个六人都 OK 的。这个梳发呢就比较温馨一点，两个人三个人坐是够咯。比较短一点。嗯，比较短一点，然后坐低的话看个电视的空间都是夠噶啦，夠噶，同埋個都有個冷氣嘅啊，同埋咧，仲可以，仲可以都好新咯，嗬，佢啲裝修嗰啲比頭先嗰一套咧新啲，係啊，靚啲，係石板，大理石，大理石啊，台面嘅，哇，睇下個陽台個露台，哇，裝個冷氣噶，哦，都係隔力嘅，隔力嘅，係啊。呢、这个环境正喎、哦，比头先嗰个睇咗好多海景啊，系咪啊？出嚟睇下。哇，呢度好唔错喎！即系头先咧，佢系侧边睇海嘅。啊，呢套咧就系、是、小区个楼龄系咪2017年噶？系啊。啊，呢、这个楼龄都会新啲啦吓，同埋小区入边咧系有一个跑道啦，啊一个游泳池啦，个楼间距咧都系比较远啲嘅。都可以話係睇得到好多海景啦，啊，同埋可以睇得到樓下個別墅啦，啊，嗰邊睇過去都可以有一個灣睇入嚟嘅，嗯，呢、這個小區咧就比頭先嗰個新啲，呢、這個係2017年收樓嘅。睇下朝陽先，睇下個朝陽先啦。朝西南嘅。哦，西南方向嗬、西南方向都 OK， 都可以接受咯，嗯，因為唔係朝北啊嘛，嗯，畢竟咧夏天係有少少熱。但是这个采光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嗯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入边先。好。嗯。啊。哦，这个鞋柜其实它都买得不错。这个小一点咯。小一点，它是斜放的，都是斜入地放下去。可以个空间是比较襟用一点，个空间刚刚摆得好。那我们看看个厨房先啦。啊。个厨房呢比较中规中矩咯，嗬，直接的一字型那个厨房。啊，冰啊雪櫃啊都有埋啦，抽油煙機啦，啊同埋個天然氣都係有嘅，同埋上下嗰個整體櫃咧都係之前發展商裝修好入埋嚟嘅嚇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曬嘅嚇，都可以睇得出咧之前呢個業主係比較中意煮嘢食，都整得好整齊噶。入邊嘅話佢係擺咗一個滾筒式嗰個洗衣機嘅，哦呢、這個洗衣機都算好。不錯咯，不過我不知道什麼牌子，看起身都不錯，入邊都擺住一個消毒櫃啦，同埋一個熱水器嘅嚇。呢個位置咧，佢擺咗一啲雜物咯，哦，平時咧都可以件衫都可以晾喺上邊嘅，係咪啊，德哥？係。啊，咁睇下間房。呢個第一間房。睇下第一間房先。啊，第一間房咧，佢係整咗一個上下床咯，嗬。係。其實呢個空間嗰、那個。擺設我覺得比第一間好好多喎、啊，因為 lift 度啦，擺瞓覺啦，上面可以擺啲雜物啦，嗬、啊，做空間會大好多。其實呢間房同頭先嗰邊嘅海逸灣嗰個細房係一模一樣個格局嚟嘅，但係呢個空間好好多，設計好啲咯，好好多。因為呢個牀咧就米二咁樣，都夠。夠用，同埋啲牀啲質量就可以嘅。啊，係咯，呢度都要幾千蚊買翻嚟咯。呢度呢個梯咧都可以擺嗰個儲物啊！佢放咗擺嘢，設計咗嗰個收納櫃嘅，係啊，收納櫃咯，嗬，都好襟用，充分利用呢個空間咯。同埋呢個窗台睇出去咧，都可以睇得海噶，都可以睇得海，可以睇下咯。呢度仲有冇衣櫃？
依家冇衣櫃咯，唔使衣櫃咯，都唔使衣櫃。如果少人瞓嘅話，上面可以放啲衣服嗰啲嘢咯。係咯，係咯。如果多人瞓可以都呢、這個都可以設計個衣櫃嘅，都可以嘅，都夠位嘅，設計衣櫃都可以嘅嚇。洗衣櫃咯。係呢、這個都可以放。呢家放咗梳妆台咯，或者书台都 OK 嘅。呢个比较简式嘅书台啦。喺度啊，写下啲嘢啊，睇下出边个环境都唔错啊，个心情都好舒服噶。咁睇下另外一间房。呢间房咧就系一样嘅落地窗户啊。坐喺房间嗰度咧都可以望得到出边个景。呢、这個景咧同陽露台個景一樣嘅，可以睇到係一樣嘅，都好舒服。朝南嘅一個方向。嗯。櫃梗係有櫃嘅道理嘅嗬。呢度肯定冇頭先嗰個櫃。依家放咗1.8米嘅牀。夠用咯，1.8米，同埋呢度擺一個牀頭櫃咯，嗬。嗰個衣櫃咧係1.6米左右。都算幾都夠用。都可以嘅衣櫃睇下。唔好打開你啦，應該有啲啲嘢嘅。有啲嘢。係咪有啲嘢雜物？有啲雜物嗰啲嘢咯，啲雜物都可以用咯，都依家都冇唔會壞咗嗰啲。都有冷氣機冷氣係都係隔離嘅。OK， 咁佢嘅嘢都係比較齊啲咯。廁所廁所未講，講廁所。廁所嘅話都係方方正正咯，唔到3平方咁咯，坐廁咯，洗手盆咯，有一個鏡咯，上邊咧佢嘅設計都係比較人性化嘅，可以晾衫咯。呢度仲有一個窗口可以窗口通風嘅。就係冇做嗰個乾濕分離咯。就係冇做個乾濕分離。如果要做都借得到，不過好窄冇必要咯。係啊係啊。好似仲有間房未講喎。係啊。睇下先，睇下同頭先另外一間嗰個複式去對比一下。我覺得行上嚟嘅話，呢套燒味會舒服啲啲，因為冇咁斜啊。呢、这個都比較闊啲啊！呢個樓梯啊，呢、这個空間嘅話，都大咗好多喎，大咗成倍嘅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大咗成倍喎。頭先嗰邊嘅話係擺咗一張雙牀牀啊嘛，嗬，上下牀啊嘛。呢、这個係擺咗1.8米，係咯，擺咗1.8米左右一張牆，同埋呢個空間好大，都仲可以擺多一張牆嘅位置啊，嗬，係咯。咁我可以擺沙發啦、梳化啦，係咯，睇電視啊，擺一張梳化，然之後睇電視都 OK 嘅，出邊個環境都靚，出邊個環境都好靚嘅，係啊，可以睇到海景，係啊，呢套個海景咧就睇到好多嘅嗬，咁我哋落去啊，咁咪落去計總結一下，好啊，你覺得呢套房同啱先嗰套房有咩區別咧？各有各嘅優勢咯。嗰套咧係36.8万，嗰套幾錢啊？33.8万係嘛？嗰套咧係33.8万。33.8万。呢套咧就係46万。價錢會高咗12.2万。唔止一啲啲咯，爭好多。但係呢個咧，嗰個睇位嘅，睇海海景，潮濕又唔硬。潮濕嚟嗬，嗰個就係朝東。同埋呢個啲牆嗰啲咧都翻新過嘅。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新啲，同埋嗰啲燈嗰啲都係比較靚嘅。各有各嘅優勢咯，就係睇自己個預算。如果唔一定要睇海嘅話，可以揀嗰套。如果對周邊個海景啊有一定嘅要求嘅，可以揀呢套。係，因為呢套樓齡都新啲，嗰套性價比高啲。同埋呢個花園又大啲，呢個花園都大啲嘅，下邊有泳池有泳池、跑道嗰啲全部都有嚇，即係呢套都係可以按揭嘅係嘛？都按揭唔到喎，按揭唔到都要呢邊嘅都係要存款咯。其他房就有一樣嘅，同你銀行一樣，依家按揭唔到。睇新樓就可以。係啊。新樓就可以。呢套咧，即係你可以基本上搬入嚟唔使點樣。去搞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咯，呢一套冇咩嘢要整噶。呢套税費咧都同啱呢套差唔多，都係頭先差唔多。冇過税，即係一個點契税得啦。咁唔知啲粉絲對呢兩套中意邊套咧？或者係咧，可以評論區評論下，或者私信下我哋都得嘅。如果想對比呢兩套嘅話，嗰啲詳細資料都可以 send 俾你哋嘅喎。
如果你有其他的需求，我哋都可以同你介紹其他嘅房源嘅。係啊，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好冇？係咁先，下次見。拜拜。拜拜。